嗨，大家好，我而家喺新加坡嘅機場，啱啱落機，個行李咧已經拎埋㗎啦。點解我會坐咗喺度？就因為我男朋友喺香港嗰度飛咯，然後佢 suppose 本身係遲我半個鐘嘅啫，佢班機，但係無啦啦 delay 咗個半鐘，跟住我就要喺呢度等佢，等2個鐘，係準備等2個鐘，希望佢快啲出嚟啦。好攰啊！而家已經係11點半，我諗佢嚟到1點咯。我哋嚟到金沙嘅 Tower One， 今日咧我哋就住呢間1973嘅房。有請。好啦，咁嚟到我哋呢個嘅廁所啦，呢度有個客廁嘅，in case 有人上嚟咧都可以用呢個客廁。客廁雲來。呢度就有個吧台，有嘢飲。有朱古力，有啲擺設，呢度有個唔知咩櫃，點開咧？哦，跟住呢度有啲嘢食，然後就嚟到呢個大廳，介紹下。跟住哇，呢度真係精彩啊！呢度有個篤波嘅位置俾你可以篤下波，然後呢度有個飯廳。嚟篤個波先，各位睇嘢。哇！爭少少入啊，下次再努力。咁跟我嚟，我哋去到睡房嘅位置。哇！呢度呢，出去呢，朝早就會有個好靚嘅 feel 啦。我而家就開唔到，聽朝再影俾大家睇。有個衣櫃，呢度就係沖涼嘅位置，有2個洗手盆喎，超好。浴缸，哇，齊晒啲嘢。然後呢個就係沖涼嘅。同埋廁所，我哋而家就去揾翻蔡偉倫睇下佢搞緊啲咩先。請我嚟做，可唔可以飲下啲水？我哋要試下新加坡嘅水。能夠住到一間咁好咁靚嘅酒店房，我真係非常感謝我新加坡嘅阿姨，佢幫我安排得咁好。唔講咁多，即刻嚟一場 battle 先。大家估下我哋誰勝誰負？佢就係負責打啲實心波，我就係打條紋波。仲記得第一次識佢嘅時候，大家同成班 friend 一齊去 party room 玩，跟住我就同我啲 friend 篤波，然後太耐冇篤，一篤成支棍打咗落我自己塊面度。轉眼間又到第2朝，我哋刷埋牙，同大家一齊出去睇下出邊啲風景如何啦。呢間房我哋淨係會住1晚，因為我哋要轉第2間房啦。一打開對門就會見到 Gardens by the Bay 嘅嗰啲花花，真係好靚啊！Hello， 大家好，早晨，我哋而家去食brunch。我哋而家去55樓食早餐 ，Let's go！ 睇下咩食先。包包包包，包包包包。有啲冷盤咯，有啲三魚啊冷盤，飲飲，超good，超多嘢食。香
港嘅斑蘭蛋撻我真係未食過咯，仲有澳門嘅葡撻，仲有呢個。收到晒。呢個係嗰啲 dessert 嗰啲。望住個景，早餐都有好 basic 咁樣，好快。我哋咪好似嗰啲10日10夜冇食過嘢，跟住係咁喺度拎嗰啲人。Exactly。喂，我哋轉眼間就嚟到新加坡最著名嘅天福宮。你睇到附近有好多我哋嘅鬼佬朋友都一齊嚟呢度睇，我哋就入去拜神，拜得神多自有神庇佑。我哋已經嚟到呢個獅身人面像，就係呢棟啦。你唔好喐，你企喺度。好頸渴啊，好熱啊！平時啲人原來就喺呢個位影嘅啫，流晒汗啊而家。你想影咩 Oliver？ 企埋啲。我睇唔到。實在太熱啦！喂，好熱啊！新加坡，我哋啱啱去咗 Merlion Park 影嗰個獅子美人魚，跟住影咗10分鐘，頂唔順要落嚟買杯嘢飲。呢個係牛油果 milkshake， 佢呢杯嘢咧入邊有啲椰子果肉喺入邊，可以食。呢杯就係 avocado shake。avocado shake。呢杯嘢幾多錢啊？7.9啊！7.9，圍翻香港應該 around 50蚊港幣，50蚊港幣呢杯嘢。跟住佢塊面出晒汗都係咁滴咯，黐線㗎！我仲 OK， 我還好，但係好腍咯個身體。喂，你做咩啊？好曬啊！喂呀！
嘟嘟嘟嘟，本來諗住去水族館，水族館喺嗰邊。點知去咗賭場，咁啊就入去攞支水飲啊！賭場入邊係唔俾影相同埋拍片，但係入邊有免費嘅水、咖啡、奶茶、汽水，仲有豆奶可以任飲。遊客入賭場淨係需要攞 passport 就可以，但係如果本地居民嘅話，就要俾入票新幣150蚊，年票新幣3000蚊。澳門嘅賭場對所有人，包括本地人都唔需要收取入場費。嚟到環球影城啦！聖淘沙有唔同嘅景點俾大家去玩，例如環球影城、水上樂園同埋水族館。但係水族館今日維修，所以我哋撲咗場空。新加坡嘅天氣，如果你喺室外行咗10分鐘，咁你就要入室內啲商場行返1個鐘，涼下啲冷氣。咁呢個商場呢，係叫濱海灣金沙購物中心，佢喺我哋嘅酒店對面。我哋而家嚟到呢間巴場，係賣咖啡嘅。咁你可以見到有啲下午茶，你可以去食嘅。佢個牛角包咧係好好味嘅，不過呢條人兄咧佢就話真係食飯啊，好肚餓，我唔想食。跟住咧，你睇嗰邊，咁佢呢度就有好多 display 賣咖啡，有好多唔同味嘅咖啡。嗰邊仲可以排隊飲下午茶嘅。就係咁啦，我而家俾錢。呢度一陣間會有 light show， 幾多人坐喺度？我哋今晚就喺上面睇，到時影俾大家睇好冇啊？冇人話好咁由佢啦。而家會影到我啊！點解啊我哋今晚衝住嚟 live 俾大家睇。 ？Live 啊！我哋係住喺中間嗰度咯 ，Tower 2。我已經講咗啦。係咩？係啊。呢條友仔咧，佢就想去買 LV 包包喎。呢啲咁膚淺嘅人嚟啦，又要買名牌啊！我哋而家要去 LV 嗰度。好多人啊！呢度而家太陽落山，個天氣就冇咁熱咯，太舒服啦！而家講下嘢。係，我都覺得係。我估而家個溫度起碼降咗幾度。依家就返酒店，放低呢啲嘢。哦，行到咁快唔等我啊！睇佢喺前面。Knock knock knock。Welcome, sir. Welcome to your room. 歡迎大家嚟到我哋今次嘅 room tour。可唔可以講英文啊？點解啊？咁我哋嚟到呢度啦。咁呢間鋪咧就冇琴日嗰間咁大嘅個廳，就係咁樣咯。一眼關七啦。呢度就有個 city view，好靚。過嚟睇下。哇！好啦，基本上琴日有嘅呢度都有。咁咧就嚟到我哋間房啦。哇！呢度亦可以見到 Gardens by the Bay， 見唔見到嗰度？夜晚就會好靚咯。嗰度啊？見到
咁咧就嚟到我哋嘅廁所啦。呢度就有個我專用嘅位置咯，就係化妝台，跟住佢哋嘅風筒咧都係用 Dyson 嘅咯，超勁咯，係 Dyson 嘅風筒。呢度有個衣帽間，就嚟到我哋呢個一人一個專用嘅洗手盆位置。呢度有個雲石嘅 bathroom， 然後呢度就有個沖涼嘅位置，都幾大下。呢度又有個 city view 啦，第二個 view。咁咧，最期待嘅嘢就係呢個廁所啦，因為你一入去個廁所板就會自己識開。哇！超型啊！坐落去仲係暖嘅。歡迎大家收睇我哋嘅 room tour 啊！拜。好啦，咁我哋睇完呢個 night show 呢，我哋就行下呢個公園散下步。呢一個 show 我真係極力推薦大家嚟新加坡一定要睇，因為真係好靚好壯觀。我睇嗰陣係嘩嘩聲啊！睇到嚟呢度嘅你哋真係要拍下手俾自己。話晒我都係第一次拍 vlog 同埋剪片，如果有啲咩要改善，大家可以喺 comment 度同我講，幫手俾個 like、share 同埋 subscribe 啦。呢條 vlog 嘅 part 2好快就會出㗎啦，等我啊大家！